想塑造完美身形，呢個就係你秘密嘅武器。你成日咁多藉口，又話專門唔就腳，屋企有冇位擺器材？今日我俾啲顏色你哋睇。就係呢個 Vibo 掛門阻力帶啦，佢一定幫到你。呢個 Vibo 掛門阻力帶有3個唔同 kg， 有4kg、7.5 kg 同埋9.2 kg， 全部加埋20.7 kg， 一定幫到你。無論你係健身嘅初哥，淨係老手，都可以配合翻啱你嘅強度嚟做調節嘅。我由初 4kg 開始練，做幾個動作咧，已經覺得肌肉酸軟膨脹，真係有料到嘅。而家我咧挑戰到7.5 kg 啦，啲朋友仔個個都話我有啲成績啦。再講下個手柄啦，軟腍腍。好好揸手，仲一啲都唔跣手添。就算唔戴手套，用佢都特別舒適，用佢嚟鍛鍊全身，真係話都冇咁易啊！手臂、腰腹、大髀，想練邊度就邊度啦。唔好睇少呢個小小嘅掛鈎，只要將佢掛喺門上面，簡單一勾，閂門之後就變成多功能器材，推嘅、拉嘅動作，樣樣都得。最正就係佢唔使你邊度練都得，喺屋企練又得，喺公司練都得。只要有門嘅地方，一掛上去就即刻變成你嘅健身室。原價528蚊，只要你留言話我想要，即刻328蚊優惠價俾你帶翻屋企。